第11條，直線 2x 減 5y 等於30。我哋判斷下邊一點喺上面。咁如果咧個粒點通過呢條直線嘅話咧，我代入去咧，咁啊應該左方會等於右方，會啱啱好 fit 到嘅。代咗 A 先啦，試下。咁咧2乘左方啦，等於2乘負10減5乘10。咁我哋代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計到係負70。咁根本上咧同右邊咧係唔同嘅。咁我哋以此類推啦，代到 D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左方啦等於2乘15啦，減5乘0，咁啊啱啱好咧就30啦，就係等於右方嘅。OK， 答案 D。好，第12條，記住一樣嘢啦，乘除負數，符號調轉。好，咁咧 x 本身大過 y 嘅，咁咧呢度咧除負2啊嘛，所以符號調轉啱啦。睇睇其他點解錯啦，8乘即係兩邊一齊乘8，符號唔使調嘅。兩邊一齊減12，符號唔使調嘅。兩邊一齊加7都係符號唔使調，佢調咗符號，所以咧答案就係 A 啦。好 ，x 大過負4。好，負4啦，大過應該係右手邊啦，大過啊嘛，大過負4。好，咁咧呢度係錯啦，呢度都係錯啦，細過。我嘅大過，如果有13同埋冇13嘅分別係咩咧？13嘅話咧就代表大過等於啦，冇13就代表大過啦。OK， 好，所以答案 D， 呢個係細過等於啦，呢度係少於啦。OK， 所以係我哋揀 D。有80名男同學啦，同埋一啲女同學。女同學嘅人數咧比男同學少20個，咁我哋知道80減20就係60啦。咁女同學比男同學咧就60比80，化簡咗之後咧用計數機係啦，撳60 over 80啦，你就會計到咧係3 over 4㗎啦。咁啊3比4答案係啦。好，面積比等於邊比，而就係呢個咧圓錐嘅底圓周咧都係一條邊嚟嘅，底圓周係啦，都係一條邊啦，所以咧邊比二次啦，面積比等於邊比二次，答案 B。好，正比例嘅意思咧就係當 x 增加啦 ，y 會增加，一樣物件咧佢增加咧，另外一個咧跟住增加啦。反比例就係 x 增加啦 ，y 減少啦，係啦，調翻轉嘅。好，睇睇第一個 y 包咧每一日生產 y 咁多包啦。咁如果我哋增加佢嘅生產率啦，即係每一次生產得即係個機器運作得快啲，生產得多啲嘅時候咧，咁每一日會多咗噶嘛，我哋知道，所以 x 增加 y 增加啦。第二個固定嘅圓柱啊 ，OK， 好，底面積乘高啦，我哋知道 ，OK， 體積咧就等於底面積乘高啦。好，體積不變嘅時候咧，假設我體積係我當水啦，我可以裝啲水啦，我800，我體積係800。如果呢個增加嘅話咧，即係換言之咧，我哋有一個細嘅盤啦，細嘅圓柱啦，變成一個大啲嘅體積、大啲嘅底啦。咁個水嘅高度會增加定係減少咧？係啦。OK， 同學應該諗到啦。如果咧個體積不變嘅話咧，個水嘅高度咧應該係會下降嘅。我哋當 x 增加嘅時候咧，水嘅高度應該裝得冇咁高嘅。我哋由一個杯啦，倒落一個盤度啦，咁啊佢嘅水嘅高度咧就會減少嘅，係啦。好，答案咧就係 B 啦，一個正一個反。好，正多面體啦，個正字嘅意思咧就係每條邊都相同啦。咁呢度呢條邊同呢條邊都唔同啦，啱啦，呢啲邊都唔係
OK， 咁呢條邊同上面嗰條邊又冇畫一樣啦。咁正邊形係啦。咁呢個咧正方形咧，正方體咧就係正多邊形。OK。好，咁咧第18條 MN 平行於 OP 啦。咁問你啊，邊隻係同旁兩個？同旁兩個就教過啦，就好似一個車頭燈咁樣泊架車入去，車頭燈掂到嘅位置咧就係啦。咁啊 C 同埋 A 啦 ，OK， 答案度。好 ，AD 必定係 ABC 嘅乜嘢咧？咁我哋知道佢係高嚟噶嘛，所以高線係一定啱嘅，係啦，係高嘅就一定高線。咁中線點解唔啱咧？因為佢冇講到咧呢兩條邊咧係平分啊，係啦，所以咧唔一定係中線，係啦，所以垂直平分線更加都唔係啦。好，個平分線佢冇講到咧呢兩隻角係一樣啊。如果呢兩隻角一樣嘅話咧，咁佢就有機會佢就係個平分線啊，但係佢冇講到，題目冇講到，所以我哋唔肯定。OK， 答案 A。好，第20條。有乜嘢誤導成分喺呢幅圖入邊？係啦，咁由2開始啦，所以咧就唔得啦。OK， 應該要由0開始啦，誤導咗啦，咁樣答案 A 啦。好，咁樣睇睇 B、C、D 點解係啱嘅咯。好，咁啦，並非100燈位啦。OK， 咁唔一定係100噶嘛，10、20啊、30都得噶嘛，所以冇規定嘅呢樣嘢，所以我哋唔會揀呢個啦。咁每個棒嘅闊度唔同喎，咁我睇翻我其實個闊度係一樣嘅喎。OK。好，咁呢個都係錯嘅。好，沒有與其他品牌做比較啦。佢題目講到明係3個唔同品牌嘛 ，A、B、C 啊嘛。咁佢3個就寫3個啦，佢唔使一定即係唔使寫埋 D 啊、E 啊其他品牌嘅，所以咧呢個唔合理嘅。好，答案咧就係 A 啦。OK。